今日華子帶大家睇東區旁邊嘅一個高端住宅紅穗一品，呢度呢就係佢嘅大門口啦嚇。前邊嘅商鋪呢好多已經開咗噶啦，直接搭 lift 上嚟嘅一個大門口，大家有冇見過咁樣嘅項目呢？呢度就係我哋一個紅穗一品嘅正門口啦。我哋依家嚟到小區嘅一個中軸泳池位置啦，可以睇到啊，呢個一個東南亞園林嘅一個風情設計啊。從小區嘅外立面同埋園林嚟睇咧，呢個小區呢亦都係個非常之高端嘅項目嘅，綠化率亦都係非常之高。外立面呢全部都係用瓷磚雙貼嘅嚇，住10年20年基本上都係咁嘅顏色，唔會太多嘅折舊。咁呢邊入到嚟呢，就係我哋1樓大堂嘅位置啦，亦都可以睇到啊，每一個大堂都係有個休息區嘅。1樓嘅大堂呢，全部都做咗個掛石嘅處理啦，全部嘅挑高係有6米嘅，非常之大氣嘅一個樓盤嚟嘅。咁我哋依家嚟做咗樣板間入邊啦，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南向陽台呢係睇翻我哋五桂山嘅一個山脈同埋一個火炬區嘅一個城市景觀嘅。夜晚黑呢，呢片望過去呢亦都係燈火通明嘅，居住嘅人氣呢亦都係非常之足嘅。呢個就係110方嘅戶型啦，飛機戶型嘅一個設計。呢度就係我哋交付嘅一個子母門，入嚟呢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咁華子嘅左手邊呢就係一個廚房啦，亦都可以睇到廚房呢3件套，亦都係一個交標嚟嘅嚇。咁廚房外邊呢仲係有個細嘅生活陽台嘅，平時呢度放一啲拖桶啊，或者放個洗衣機呢，亦都係冇問題嘅。一個長條形嘅一個廚房呢，亦都係幾好用嘅。咁我哋繼續去睇啦。咁呢邊就餐廳位置啦，頭先嗰邊就係我哋客廳同埋陽台個景觀啦。咁左手邊呢度呢，就係一個主人房嚟嘅，飛機戶型嗰個設計。主人房呢，飄窗外邊亦都係我哋頭先主陽台嘅景觀啦，亦都係南向嘅，3開間都係朝南嘅嚇。咁呢度過嚟呢，就係我哋嘅主套間啦。主套間呢，唔係話好大，亦都係夠用嘅。咁我哋繼續嚟睇另外一邊啦。飛機戶型呢，就係兩邊都係有房間嘅，佢係少咗走廊啦，咁樣佢嘅公攤呢亦都係比較細嘅。咁呢邊過嚟就第2個房間啦。呢個房間面積咧亦都係比較大嘅嚇，亦都有12個方左右嘅啫，亦都係南向嘅一個飄窗嚟嘅。呢個窗戶嘅採光面唔係好大啦，但係咧亦都係保持有充足嘅一個採光同埋通風嘅。咁跟住呢邊過嚟呢，就係我哋嘅公衞啦。最後呢，就係我哋第3個房間，呢個房間亦都係南向嘅，飄窗呢亦都係南邊嘅一個採光景觀嘅。呢個係110方嘅3房2廳戶型嚇，有毛坯或者裝修2種方案呢，總價係120萬起就攞低嘅啦嚇，首期呢係唔到20萬嘅。如果有興趣呢套樓嘅係可以啲華子睇樓嘅。咁我哋啱先睇完110方嘅啦，依家呢個係125方嘅一個戶型嚟嘅，一個大樹廳嘅設計啦。呢個戶型呢就係望翻小區園林嘅啦，亦都可以睇到啊，樓間距呢係足有8米嘅嚇，亦都係非常之安靜嘅。樓下呢就係我哋嘅紅穗小學啦，呢邊就係我哋嘅北面嘅大陽台嘅一個景觀啦。嗰邊就係入門口嗰個位置啦，一個大樹廳嚇。咁跟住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廚房位置啦，亦都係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啦，有一個大嘅採光玻璃啦。呢邊係放冰箱位啦。廚房唔係好大，但係都係啱用㗎。即係一個3房嚟講咧，呢個廚房嘅空間你都係足夠嘅。從呢個角度睇翻個客廳咧，如果做風窗嘅一個設計呢，個客廳嘅空間咁就會顯得更加之寬嘅啦。精裝修呢係有嗰個空調嘅一個配置嘅嚇，呢個係一個可以留意嘅。咁呢度過嚟就係我哋嘅公衞啦，亦都可以睇到呢邊120方嘅衞生間呢，佢闊度係同埋長度係比110方要大好多嘅，舒適性嘅一個3房，有2間房間南向啦，1間房間北向。呢間房間就係我哋北向嘅啦，下邊有個大嘅飄窗咧，望翻遠景嘅。呢個戶型咧亦都係相對比較安靜嘅。
咁跟住左手邊呢邊就係我哋第2間房間啦。呢個房間亦都係南向望翻我哋嘅開發區嘅個視野景觀嘅嚇，採光面咧亦都非常之足嘅，而且每間房間亦都可以睇到啊，都大概有12-13個方嘅嚇，都冇有細嘅房間嘅。咁最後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亦都係南邊嘅一個飄窗同埋一個景觀。120方咧，嗱呢邊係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嘅。咁呢度過嚟就係我哋嘅一個主套間啦。呢個戶型咧125方嘅總價大概係150萬左右，就去攞低㗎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係可以私信華子攞樓盤嘅詳細報價單啦、樓盤嘅詳情及現時最新賣緊嘅樓棟樓層，都係可以俾到詳細嘅資料你嘅。